嚟紧就放榜啦，各位师兄师姐要加油啊 ！Good luck！ DSC 就嚟放榜啦，各位同学唔使惊啊！咁啊，我知道大家有啲紧张，一定难免噶。不过咧，只要尽咗力嘅时候咧，我相信啊，一定会有好嘅回报嘅。嚟紧 DSC 放榜啦，中六嘅同学仔放松心情啦，唔使紧张，加油！加油！我喺度祝愿各位同学咧 ，DSC 旗开得胜，全部都 A 1啊 ！DSC 加油！加油！恭喜晒各位考得好嘅中六同学啦！咁成绩未如理想嘅同学都唔好气馁，继续加油！祝你哋放榜顺利，加油！我相信大家应该喺过去嗰三年啦 ，DSC 都已经好尽力，尽咗力，其实已经系 OK 噶啦。咁啊，希望你放榜嘅时候都攞到你应有嘅成绩啦。各位 DSC 考生，你哋要加油啊！你就算失败咗，但有好多个名师都喺度撑紧我哋噶。咁就好似例如 YY 啊 ，Kenneth， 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去俾心机加油啊！希望大家考得好啦。咁但系其实讲真，考得好嘅固然开心，考得唔好嘅，咁 DSC 唔系人生嘅尽头嚟嘅。咁啊，最后希望大家考到好成绩啦！就嚟放榜啦，希望成绩未如理想嘅同学可以喺之后更多嘅舞台继续发光发亮。只要系尽力咗，尽力咗出嚟嘅成绩，无论点都好啦，继续行以后嘅路，一样都可以非常之光明嘅。唔使惊噶，身边有好多人支持你哋噶，攞晒啲五星星翻嚟啦 ！DSC 加油啦！成绩好嘅顺利入 U， 成绩唔好嘅都唔紧要，我哋有好多出路噶。记住正面面对人生，加油加油 ！DSC 就嚟放榜啦，希望你哋加油啦！希望大家旗开得胜，全部五星星，保持一个咧稳定嘅心情咧，迎接你哋嘅放榜日啦。无论同学考成点样都好，记住路系好多条噶，船到桥头咧自然直嘅。嗱，祝大家同学成功啊，好运入到心仪学系。DSC 放榜加油！各位中六嘅同学，星期三放榜啦 ，OK， 收拾心情。如果成绩好嘅，继续升到大学；如果系麻麻地嘅，就谂下出路啦。同学们，继续努力。DSC 宝宝。